你哋啊，呢啲咁嘅死鬼佬啊，唔捉壞人，真係搞我呢個老太婆。啊，鄭夫人叫你嚟問話係因為咧，你嗰日咧就好似唔着衫唔着褲咁啊，喺度晒蠔殼喎。喺現場晒蠔殼，你咁樣就懷疑我係殺人犯，咪阻咗我翻去煲劇啊！嗰日中元節啊，寄出街啊，曬太陽驅晦氣，我成朝啊都喺門口度晒蠔殼。你班死鬼佬識唔識噶？中元節啊，鬼門開啊，陰氣盛啊，出街啊撞鬼啊！唉，我而家真係撞鬼啊！成大隻鬼坐喺我面前。佢嗰段時間入邊啊，有冇其他人入？入你個頭啊！阿婆咁老，仲有人入嘅咩？梗係冇啦。有冇其他你覺得？有啊，跟蹤辦案嗰兩個人咯，佢哋一路候住我間屋啊，望住阿婆啲蠔殼啊，冇人見過你講嗰兩個人喎。我肯定我冇睇錯啊，我 A 眼 B 眼 C 眼都睇到啊。